2026年8月2號夜晚，切呢個生果，食沙律，紅火龍果。呢個係啱啱筲箕灣街市買嘅蘋果芒，好細個嘅蘋果芒，20蚊3個。佢連呂宋芒都係20蚊3個，唔知係真呂宋定假呂宋。有啲檔口一個呂宋芒都要25蚊，但係有啲20蚊3個。我揀蘋果芒，我未試過食啲咁細嘅蘋果芒。啱啱切嗰個第一個嘢應該唔係好熟生，未夠熟，唔緊要啦，就切咗。咁有一個就熟啲，開始深色啲。咁另外嗰個應該係擺到1、2日先食。咁啊，切埋呢兩個撈埋個晚食先。廚餘，看法唔出。廚餘，再門青個廚餘桶，細廚餘桶。呢個係快樂番薯買。飲完攞嚟做廚餘桶，2粒蘋果核已經夠重，可以有50分夠重，加埋平時少少其他嘅廚餘。不過呢隻係大陸嘅奈雪的茶，佢個蓋吸唔實，所以我都要換晒大家樂嗰啲。因為呢排賣嘅大家樂嗰啲呢個吸得實，但係就冇咁大，細啲，易洗啲呢啲。溝呢兩隻醬，呢隻又麻麻地嘅，呢隻唔會再買，冇乜味。第時都係買翻啲千島醬或者蛋黃醬嗰啲。同埋因為個芒果應該未夠甜，所以我加翻啲蜜糖。如果唔係就可能酸。OK， 撈勻雪凍，今晚食沙律，食埋呢個試下呢個。哇！啲字細到要放大睇。我想睇下喺邊度租，唔係好大條嘅啫，咁樣嘅啫。氣炸，不過唔知炸幾耐咧，我炸10分鐘咯。落咗梅粉、辣椒粉、芝士粉，炸咗10分鐘，我諗應該都 OK 嘅，吉入去都已經 OK。芝士雞，試下冇食先。頭先10分鐘係唔得嘅。啲嘢係凍嘅，而家多5分鐘，啲芝士就流出嚟，應該 OK。喺度拉絲，不過好快就爛，又再拉絲。嗰啲雞肉 OK 咯，但係佢真係好似冇乜汁咯，係好似佢分開嘅，即係雞還雞，芝士還芝士，個皮還皮咁，冇乜汁。你試下啦，唔會再買嘅。